大衛當佢有呢個懺悔詩嘅時候，佢求神唔好丟棄佢，但跟住仲採取一個行動添。大家聽我讀出第12節、13節，求你使我贏得救恩之樂，賜我樂意的靈扶持我，我就把你的道指教有過犯的人，罪人必歸順你。第15節，主啊，求你使我嘴唇開口，我的口便傳揚讚美你的話。唔好忘記大衛寫呢首詩呢，係俾人哋嚟到去作曲嚟去唱嘅，即係咩啊？唱衰自己啊！你有冇留意到，原來大衛作呢首詩嘅時候，就俾人哋嚟去唱，又提醒人你唔好好似我咁樣犯呢個嘅錯。作為一個嘅王啊，喂，我哋要知道啲錯呢，盡量去揞啦。俾人講嘅時候，我哋都唔想啦。好多歷史嘅嘢，我哋都唔想重提啦。特別係對我哋不利嘅事，係咪？但我哋睇到基督教一個信仰好特別，咩叫做見證？我哋睇到啲好感人嘅見證，可能有啲係殺人犯，當日邊緣組合，我識阿 Mandy 啊、Steven 啊咁樣，佢哋開槍打死警察，佢哋因為毒品嘅緣故殺咗對手，但喺監獄裏邊佢信咗耶穌。當我哋出嚟嘅時候，佢就唔再介意自己嘅過去。係啊，呢個係一個傷痛嘅過去，但係反而佢哋就會走去同一啲嘅人嚟有分享。我同佢哋都幾熟。Mandy 好多次去到我嘅負責嘅團契，或者我邀請佢去啲學校裏邊，就同啲年青人講：喂，你唔好諗住出嚟行黑社會呢係好威啊！其實帶嚟嗰個傷痛係好大嘅。雖然過去一啲嘅傷痛，但係得到神嘅赦免，佢願意同人哋有分享，從某個程度揭自己嘅瘡疤，就係去鼓勵人免得重蹈覆轍。所以大衛話到：我就將你嘅道指教有過犯嘅人，免得佢哋繼續陷溺喺呢個罪嘅裏邊，罪人必定歸向你。仲有，亦都唔係高舉自己，所以都有另一個呼求：神啊，求你幫助我，叫我嘅口識點樣傳揚你嘅作為。我自己都有失敗，我都有犯錯，我都願意同一啲嘅人嚟有分享，願意我自己過一啲嘅失敗嘅經驗成為佢嘅提醒，免得佢重蹈覆轍。呢個就係基督徒生命嘅轉化，好特別，唱衰自己，但係好希望藉住咁樣去造就別人啦。